問你一個問題，你唔使答我嘅，但係要誠實咁答自己。你而家諗翻起呢幾段感情，係咪每一次一開始覺得呢一個係真係唔同嘅，係真愛？但係幾個月後，你會發現佢係渣男，係有婦之夫，或者感情唔專一嘅人。然後你喊過，療傷完，話自己下次唔會再咁傻啦。跟住你又遇到下一個人，又係同一種心動，又係同一種結果。如果你有呢一個感覺，今日呢一條片就係專登為你而做嘅。其實呢一個遭遇唔係你眼光差，係一個更深層次嘅原因，就係你潛意識出咗問題。大家好，我係 KK 師傅，我係 IG 經營愛情玄學諮詢服務，處理過無數嘅分手、出軌、復合 case。呢個 channel 會結合玄學同心理學，俾最實用嘅愛情建議你。中意嘅就 like 同埋 subscribe。喺做玄學諮詢嘅時候，好多客都會問呢一條問題：我係咪天生專惹啲爛桃花㗎？點解次次遇到啲人都係咁嘅？KK 師傅通常會叫佢諗一諗，究竟係你眼光差，定係你對某一種特質嘅人完全冇抵抗力？美國婚姻心理學家 Shirley Glass 喺 Not Just Friends 入邊提到一個概念，叫做個人脆弱性。佢話每一個人喺感情入邊都有一個情感缺口，呢一個缺口往往係由原生家庭或者過往嘅創傷而造成嘅，可能係童年缺乏愛，曾經被人拋棄過，又或者習慣咗情緒大起大落先感受到愛。呢一個缺口就好似一塊磁鐵，會主動吸引到同一類人，就係能夠暫時填滿呢一個缺口嘅人。注意係暫時，渴望被肯定，你好易會被情場老手嘅甜言蜜語吸引，追求心跳感，你會對捉摸唔定嘅人上癮，將大腦分泌嘅多巴胺錯覺當成真愛。但呢一類人往往係情感極唔穩定嘅。Shirley Glass 喺書入邊引用咗一個數據，佢研究嘅出軌個案入邊有相當大比例嘅人係因為感情入邊長期未被滿足情感需求，先會被第三者嘅暫時填滿嘅感覺所迷惑。呢個唔係話你嘅另一半唔好，係話你自己嘅情感缺口，係話你自己嘅情感缺口一直未被正視同療癒。心理學家 Dorothy Tennell 喺1979年提出一個概念叫做迷戀狀態。佢話我哋喺熱戀初期都會戴上一塊強烈嘅盲目濾鏡，覺得對方完美無缺，連缺點都變成有個性。你無時無刻都諗住佢，見到佢心跳加速，見唔到坐立不安。而呢一種狀態維持喺3至6個月之後，當多巴胺血清素回落，你就會清醒翻，睇清楚佢嘅真正面目。其實好多出軌嘅人就係被呢一種迷戀狀態嘅短暫幻覺所迷惑，佢哋以為第三者先係最了解自己、最令自己快樂嘅人，但殘酷嘅真相係佢哋愛上嘅根本唔係第三者本人，而係第三者俾到佢嘅感覺，一個被人全心全意欣賞、可以重新開始嘅幻象。喺玄學有2個角度可以解釋到呢一件事。喺八字入邊，男人嘅正財代表妻子，係穩定長久嘅感情；偏財代表情人，短暫嘅感情緣分，帶有刺激感同不確定性。所以坊間有好多人話錫老婆會發達，因為喺八字入邊財等於老婆。如果一個男人嘅命格偏財旺，佢容易被唔同嘅女性吸引，感情容易唔穩定，佢好容易有心跳嘅感覺，好難理性地去揀一個真正啱佢嘅人。呢一個就係命格上嘅情感缺口，佢需要好多嘅新鮮感嚟填滿自己。至於女人，正官就係代表老公，係穩定嘅感情；七煞偏官就係代表偏緣，係帶有強烈吸引力，但同時帶有衝突性。女人七煞旺係容易俾強勢、有魅力但感情唔穩定嘅男人吸引，即係心理學所講嘅情感缺口觸發嘅感覺。另外，八字五行嘅缺失都會引致對情感嘅過度追求。假設你個命盤天生缺水或者缺火，你嘅潛意識就會去揾帶有呢一種五行嘅人去填補翻自己。例如你八字缺火，火係代表熱情、溫暖，咁你就容易被嗰一啲表面好熱情、識氹人，但其實好花心嘅人所吸引。明明理智話你知佢係唔可靠嘅，但你個心就好似磁石咁俾吸引埋去，因為你太渴望被填補，而你愛嘅根本唔係佢，係佢身上嗰一種你缺乏嘅能量。如果你想準確知道自己嘅感情格局五行有咩缺失，最好揾 KK 師傅幫你睇下。好啦，想擺脫呢一種輪迴，有3個方法。第一，寫低你嘅情感缺口。Shirley Glass 喺書入邊講過，好多人拍拖其實係揾緊一種深層嘅心理補償。你要誠實問下自己，你係咪有一種拯救者情意結，覺得自己可以用愛去感化一個衰人，又或者為咗補償原生家庭所缺乏嘅愛，人哋對你好少少，你就即刻死心塌地。如果你連自己嘅情感缺口係乜嘢，你永遠都好難跳出呢一個輪迴，keep 住都揾一啲錯嘅人。第二，喺曖昧期要設定3個月嘅觀察期，千祈唔好喺曖昧時間做一啲重大決定，俾自己3個月嘅時間睇佢喺平凡嘅日子係點樣對你嘅，佢係咪言行一致，係咪尊重你嘅感受，係咪你唔開心嘅時候依然都仲喺你身邊，呢啲先係真正嘅答案，唔係佢令你有幾心動。第三，認清楚自己嘅五行缺失同流年運勢。五行嘅唔平衡係你嘅底層缺口，而當你行正桃花劫嘅流年，就會有一個引爆點，令你冇咗判斷力，
容易鬼揞眼咁惹埋啲爛桃花。所以你要知道自己嘅命格用神係乜嘢，同埋避開邊一啲高危嘅年份。想知道自己更加多流年運勢，梗係要揾 KK 師傅幫你拆解。好啦，總結翻先，今日我哋講咗遇人不淑唔係你眼光差，係你嘅情感缺口同埋曖昧濾鏡而累事。搞掂好自己嘅心，先可以吸引到啱嘅人。如果想知道自己八字係咪帶有桃花劫，或者今年幾時有正緣，歡迎去 IG 同 KK 師傅做一個玄學嘅諮詢，我哋幫你睇一睇未來嘅感情運如何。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我哋下集見，拜拜。